佢係另外打嘅。打風開心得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好高啊。係，食得開心就得㗎啦。啊，所以買多啲咁樣食飽會瞓覺。啊，3班夠唔夠？夠唔夠？唉，俾我食多你，開心就得㗎啦。我係會經常嚟買，嗰日買多啲啦。多謝你。係。世界紀錄。我3隻。食鵝肝咩？我好多係食浸啊，好嘛？梗唔浸啦，仲而家你頭先早嗰段。早嗰浸。排晒隊嗰陣時都唔浸，而家好犀利嗰啲雞，一浸完出嚟即刻俾人買晒。冇啦。係嘅。想炒。食呢啲雞。係啊，下次咯，想炒都難啲啊。啊，火炭啊，次次咧。係咯，冇啦，即係掛住。佢係另外打嘅，都買埋。唔使望我冇下都，飯都冇嘢瞓啦。飯都冇啊，我飯。差佬嚟10個飯就。最幾多啊？呢個就係我啦，冇啦。好啱啦嚇，賣晒啊！做啦，做瑞士昂你睇。咁㗎啦，呢度剩翻呢度嘅都係。留翻我嚟斬料啦，唔做啦。半只啊？半只，没有了。还有100块进口。才15块。啊，没有。没有啊？那没有哎。没有。微信。搞八达通，赶紧再来。搞八达通吗？搞不了，八达通。
個男人咧人嚟㗎，乜呢個係野生蕉嚟喎，蕉都有得野生。加鵝腸，加幾多？4兩，50蚊啦。